小弟於昨天5月16號上載一段關於5+1可能變成10+1嘅片所引起嘅討論，就遠遠超出咗我嘅預期，亦都引起咗一啲惶恐以及不安嘅情緒。我覺得我有必要再同大家講講我觀察到嘅嘢，以及我覺得大家有啲乜嘢可以做。首先5變10呢個可能性絕對存在。但係直至到5月17號現在為止，英國嘅官方以及各大媒體亦都係絕口不提，即係話冇透露到會唔會改、幾時改，要改嘅話會對啲乜嘢人去改，到而家都係唔知道。咁呢個 Keir Starmer 即係話英國嘅現任首相，其實一直以嚟都係一位大愛包容嘅左膠人士嚟嘅。咁點解5月12號英國嘅白皮書會突然間大刀闊斧咁向班移民開刀呢？其實我個人觀察到就係由於英國5月1號嘅地方選舉，英國改革黨大獲全勝，以打住反移民旗號控制移民嘅改革黨上台之後，隔咗10日，呢兩件事我覺得並唔係巧合。Keir Starmer 從來都係一位政棍，係一個見風使舵嘅一個政棍。佢見到原來而家對於移民政策嘅風向，見到個選舉結果之後，呢份白皮書就出嚟。呢兩件事之間，如果你同我講係巧合，我絕對唔相信。以及英國支持改革黨嘅人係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其實英國喺2010年保守黨上台嘅時候就已經不斷去話要減少移民，而的確英國嘅移民人口咧係有所下降。佢可能下降得冇佢預期咁多，但係佢一直收緊移民政策嘅呢個風向咧一直冇變過。而且而家右翼政黨改革黨上台或者崛起之後，佢只會越演越烈。我明白大家對於5變10嘅嗰種焦慮或者係嗰種不安，呢個我絕對能夠明白。大家說服我冇用嘅，或者話說服嗰啲 YouTuber 或者其他 Facebook 群組，說服嗰啲群主係冇用嘅。而家你哋嘅對手，你哋個 opponent 係英國政府，呢度係英國嘅主場，佢有權咁樣做。佢咁做啱唔啱呢？一定唔啱。係咪欺騙呢？絕對係。係咪好賤呢？亦都係。只不過佢係有權咁樣做。其實香港當年對越南船民嘅政策都係話變就變。我唔係話而家風水輪流轉，我絕對冇呢個意思。我只係講緊一個國家一個自治地方嘅移民政策係真係可以佢話變就變，幾時實行就幾時實行。任何地方都係，美國、英國、香港，亦都係咁樣做。所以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就係佢5變10係有呢個可能性，有呢個可能性。但係我覺得唔使太悲觀嘅就係佢唔會趕你走，佢只不過係要將你個移民期限延長，就好似當年英國 Covid事件嘅時候，就係佢3兩下手腳嚇走晒班留學生，佢佛系抗疫。而家佢應該，我覺得就係想有一部分人走，要你自願走，就係話我要5年變10年。但係我覺得佢唔會趕你走，佢只不過將個難度或者話將個時間去延長，令到一班人自己走。咁喺法律上有咩可以做呢？冇咩可以做。真係冇嘢可以做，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做好我哋自己。小弟喺英國24年，我見到嘅華人或者香港人融入當地白人圈子嘅人係少之又少，少之又少。本地人唔中意外來人呢個定律係千古不變，大家自己睇下香港，你自己知噶啦，唔使再講其他嘢噶啦。你首先要融入呢個地方，你一定要學好你嘅英文，唔好自成一國圍爐取暖。你自己要學好英文，融入佢哋嘅文化。呢個過程係難嘅，我知道係難，但係你哋移民嚟嘅時候，你哋已經喺英國噶啦，所以
呢個決定你哋做咗之後，你哋一定要融入。小弟最初嘅片就係你移民只係第一步，移民係手段而唔係目的。你嚟咗之後先係一個開始。你點樣去工作，學好你嘅語言，融入當地社會，呢個係你哋要用好多年。我亦都用咗好多年先至去融入到當地嘅社會，俾英國人覺得你係自己人，就好等於香港嘅何國榮、張敬軒或者甚至乎梁天琦一樣。點樣做一個香港人？你哋嚟到英國點樣去做一個英國人？一模一樣。仲有記住，你過嚟英國做乜嘢？你唔好同我講咩光復乜乜，你唔好講呢啲。我唔係唔同意或者同意呢啲主張，呢件事唔可行，或者話唔會喺英國做到，或者現今呢個現在嘅能量你唔會做到。你做嗰啲嘢係令到自己嘅 energy 被 draw 走，或者話俾當地人覺得你喺度搞事。冇人 care 香港嘅喺英國，好等於你香港唔會 care 塔利班一樣，你唔會 care。所以做好自己先，之後點樣我哋以後再決定。但係而家呢一刻你做好你自己先，點樣成為一個英國人，或者話一個融入當地社會嘅香港人，做好呢樣嘢先。講完啦，希望對大家有幫助。我哋 all the best，all the best。